聽眾朋友你好啊，我係黃葉仲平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家家亦都有啲好特別嘅嘢。有啲嘢呢，我睇外表好似話爛賭，咁其實原來爛賭就唔係爛賭咁簡單喎。喺家庭裏邊呢，可能講緊家庭呢有一種好唔平衡嘅狀態啦，或者有啲真係要處理嘅嘢佢冇講，但係就用一啲行為就表現咗出嚟。所以我今日呢就請到一位特別嘅輔導員啦，亦都係我哋嘅好拍檔啦。咁佢做好多生死教育嘅。如果你一聽佢把聲呢，可能你會覺得好熟啊，我識佢啊咁嚇，或者我係佢 fans 啊咁。哇！咁你嚇死我啦！你咁樣介紹，卒之開聲啦，卒之開聲啦。唔係，我本身都有輔導員，老友記咧都會叫我做 Candy 嘅。咁喺 So Radio 或者 So Podcast 咧，咁我都係一個主持嚟嘅。咁係咯，嗰邊個名叫大嬸。咁大家都可以聽下我節目喎。係啊，但係黃太啊，最近咧我留意到啲嘢咧，過嚟想同你去傾下偈。好啊，黃太，因為你係我老師，又係我係督導，所以咧今日去傾偈咧，我覺得咧唔單止淨係將個課題帶出嚟，亦都喺多角度咁樣帶我同埋啲聽眾一齊去睇下呢啲現象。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啲聽眾去拆解下啦，或者喺多角度咁。然後咧有好多遊戲機中心啊，好多啲啲推銀嘅樂園啊，咁咧都閂咗啊，但後尾開翻，開翻我就見到咧有好多咧，唔單止大人細路喺入邊玩喎，有時見到有啲人咧一推一日嘅喎，即係推銀嗰個機咧，佢就有啲代幣啦，推咗錢，咚咚咚咚咚咚，咁就好多獎票咁樣就咁樣就出嚟啦。咁佢哋見到咁樣咧，就當然好興奮啦。咁但係每次咧推到咧，即係有啲會推到傍晚先翻屋企，甚至乎咧見過有位街坊咧，每日都去推金幣，推到身上面冇晒錢，甚至乎買餸錢都用晒，但係又唔敢翻去同屋企人講喎，弊家伙啦！呢個係成癮啊！咁都叫成癮啊！佢推金幣啫喎，黃太，佢唔覺得佢成癮喎。冇錯啦，有好多嘢咧喺表面睇，即係好 innocent 嘅，好即係好似好冇咩嘢嘅，但係你係被佢吸住。你話成日啊嘛，咁咪係咯，連佢要買餸嘅錢都用埋啊嘛。哎呀，咁仲唔叫做成癮？咦，黃太啊，如果聽你咁講咧，我咧後生啲嗰陣咧，都真係試過咧喺呢啲樂園度咧玩呢啲推銀機。怪知你講呢樣啦。我咧嗰陣時因為咧就做銷售行業嘅，中間見客戶嘅時候咧，就有啲時間咧就空閒啊嘛。咁見到呢啲樂園咧，咦，推銀機啊！我玩20蚊買代幣都唔係好過分啫，咁我袋住20蚊去啦。但後尾推下，下個禮拜咧就30蚊、40蚊，到最後咧就發覺我每次推咧，哇，推咗200蚊，連飯錢都推埋，咁我開始覺得唔對路，好似唔推好似有時間又空閒，咁唔推唔安樂，咁我就有一次我就同我自己講，點解我咁傻嘅？我一個月如果一個禮拜推200蚊，一個月就成800蚊，哇！800蚊係好多嘅飯錢嚟噶啦嘛！你好叻噶啦，識得咁樣反思，有好多就已經落咗去咧，唔到佢反思啦。但因為嗰樣嘢絕住佢嘛。但係中間都試過咧，唔推真係覺得唔安樂嘅，即係明明見到個樂園喺度唔入去啦，哎呀，我都係20蚊、30蚊啫。係啦，嗱，就係呢個啦。點解佢會成癮呢？因為佢都覺得自己我應該冇問題，我得嘅，其他人會上癮，係我唔會嘅。真係佢哋真係咁翻嚟講㗎喎，有係啊，好多都係咁諗嘅嚇。我好有定力嘅，我不嬲做嘢都好有分寸嘅。咁而且呢啲呢，都係一啲即係好有上進心嘅人嚟嘅。佢唔係嘅。我都算係有上。你算，因為你希望即係做啲嘢嘛。而嗰樣嘢咧一鋪過就能夠有好大嘅回應啊。令到你係覺得有嗰種刺激嘅，嗰種興奮嘅感覺。即係我就覺得當時我好感恩啦，我都叫做臨崖勒馬啦，即係勒住咗。
但係有啲人真係去到個後果好嚴重，甚至乎係即係借錢啊。嗱，不過你嘅勒使晒啲錢馬咧，其實就唔係淨係你勒嘅。嗯我諗你諗起阿大叔係咪？即係屋企人啦，即係有係啊啲聽眾冇聽我節目未知啦，我屋企人都會嘅。係啊，一個關心你嘅人，係啊係啊。令到你先容易走轉頭啫嘛。但係黃太聽你咁講，其實有一啲佢哋啲街坊去咁樣推銀嘅時候咧，佢哋攞住個買餸錢，佢都唔想屋企人擔心噶嘛。但係佢哋係本來都推晒係，，本來係，嗯但係翻轉頭嗰下，嗯即係頭先你講話啊，你臨危勒馬，嗯其實嗰個勒馬咧嗰度好重要嘅，嗯即係如果屋企人嗰種接納，係咪嗰種理解，嗰種愛，係能夠幫到佢哋回心，即係嗰個勒馬，嗰個勒馬要另外角度，唔係淨係佢自己嘅能力㗎，即係你咁講，我都要多謝我屋企人咯。冇錯啦。但係因為而家實在咧，黃太啊，而家留意到時下有好多人咧，佢哋唔單止係沉迷喺遊戲機中心入邊推銀啊，掟嗰啲咩彩虹圈咧，有一啲即係掟中咗個中心咧，就有好大嘅禮物嗰啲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就喺啲手機入邊咧，嗰啲遊戲入邊，佢哋有一樣嘢咧，我之前唔識嘅，後尾有一個朋友講，佢哋會課金，不停咁樣入錢落去咧，要嚟買武器或者升級，甚至乎係買啲點數卡咧，去提升佢哋嘅裝備，買到真係咧零用錢啊、飯錢啊，啲錢用晒落去。所以呢啲係講緊年輕嘅一代啦，係咪？成年人都有㗎，成年人都有㗎。係啊，成年人都有㗎。即係不過喺成年人裏邊咧，嗰啲種類再多啲嘅，譬如賭馬，係咪啊？買股票啊。其實嗰啲都係呢一種嘅心態，佢哋都唔覺得會有問題嘅，一路做都係覺得啊，都係一個可能係投資啦，或者係覺得一個發展。咁如果都係做嗰啲嘢呢，你冇咗個界線呢，其實咪變咗沉迷咯。嗰個界線真係要好有自制力先定到喎。有計劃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俾人推住去呢，好容易就即係會跌咗喺呢啲網。呢啲陷阱啊！一個輔導員嘅空間，一個屬於家庭嘅空間。在空中或會釋放情深空間。嗱，我哋通常都會鼓勵咧，即係我哋都係同埋佢哋，如果個案嚟同我哋，佢有呢個動力，同我哋去求助，咁就佢有個改變嘅動力啊。係啊，但係通常發現嘅都唔係，即係通常願意行呢步嘅都係佢屋企人發現，係就想佢嚟，即係想當事人嚟有改變。係，所以屋企人好緊要咯。你話臨危勒馬嗰句真係可圈可點啊！唔係因為佢自己嘅能力㗎，係要屋企人呢係支持佢，幫助佢咁樣轉個彎翻嚟嘅。但嗰個轉個彎呢，都其實個彎真係好大嘅。係啊，都幾大嘅。對於當事人嚟講，嗰個彎好難轉，因為佢就係追尋呢一樣嘢嘅時候，有嗰個即係甚至乎我形容有個快感喺度，嗰個興奮喺度，所以佢先去做嗰樣嘢。即係我自己就會提議佢，你都用呢一嚿錢嘅時候，呢嚿錢會唔會做一啲可能你以前有興趣做嘅嘢啊，或者想學嘅嘢啊，去轉移咗個視線咧？呢個係好理性嘅講法。當佢有理性嘅時候，佢識得諗嘅。但係嗰個引嚟到，但係佢引嚟到咧就唔得噶啦。嗱，不過而家都有好多嘅研究啦，或者有一啲嘅醫生啦，佢哋發現。即係成癮嘅人，其實係個心係有啲空虛嘅，有一啲需要嘅。呢啲需要好似個窿咁，咁你揾啲嘢塞咗個窿，希望咧鋪平佢咁解嘅啫。但係嗰個窿，你頭先都講黃太，你話嗰個空虛嗰個，即係可能欠缺咗少少嘢，想填咗佢。係啊，咁我哋都要真係幫佢去探索下。係啊，嗰個窿其實背後係啲乜嘢？好似你以前咁，即係做你嘅工作，其實都有好多空虛嘅時間嘅。嗰陣時未讀書嘅係咪？嗰陣時未讀輔導。係啊，咁你即係做嘅工作嚇，有陣時好多嘅等候嘅時間，
同埋好大壓力嘅嗰陣時，同埋好大壓力，係啦。嗱，呢兩樣就已經構成咗個窿噶啦。係啊，嗯。我哋喺側根幫助啲人去發現生活嘅樂趣，甚至乎去發掘一啲活在當下嘅時候，係啊，其實都係幫佢哋鞏固緊，避免呢啲窿出現。冇錯啊，係啊，嗯，因為如果你就咁由佢呢，我諗係譬如香港咁，大家都咁忙於工作，係咪？忙於工作就好有目標咁啦嚇。咁但係喺呢一個嘅過程呢，可能有好多嘢忽略咗㗎。即係嘅嗰間屋呢，就冇足夠嘅嘢支撐住，係咪啊？你淨係向前，咁變得即係嗰間屋好容易冧咯。咁你話啊呢排開翻嗰啲遊戲機中心就好多人去嗰度，係因為佢哋都無聊啊。係咪啊？本嚟就諗住用少少錢打發下個時間，冇錯。點知就越用就啲錢可能越打發咧，就越入得多，越沉咗落去。係啊，呢個亦都係即係普遍大城市嘅問題嘅。有好多嘢我哋做唔到，又好無奈，或者有人係失咗業，又唔知點樣翻去。其實呢個都係大問題嚟嘅，呢個唔係小問題。你頭先講到咧，失咗業，即係有一啲人真係佢着翻晒西裝，好似當翻工咁樣，因為未必面對到失業嘅狀態。而佢去到呢啲地方，可能都係真係有個諗法，我都係消磨下喺度睇下。係啊，咁就不自覺咁樣就嗰個窿就越壓越大咯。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咧，似乎咧嗰個階段嘅自己咧，都似乎係一個真係自制能力都會比較低少少，同埋好想咧有一個自己可以控制一啲嘢嘅感覺。嗰個係啊，揾錯方法咯，當時就揾錯方法。所以我話呢班人咧係叻人嚟嘅。只要你俾適當嘅機會佢哋咧，佢哋都會做得好好嘅。同埋要有朋輩嘅支持。唔好一個人，所以我哋都鼓勵咧，即係如果係真係有呢方面無論推銀啊，或者係有時有啲成癮嘅情況嘅時候，佢哋如果有可以有呢個互助嘅組織啊，或者有啲過來人一齊，可以去面對去支持，以佢哋過來人嘅經驗去鼓勵佢，即係鼓勵翻當事人咧，嗰個力度咧就會到啲，多好過佢一個人，仲有屋企人啦。頭先我哋都講。而家我就睇年青一代好多就係匿埋屋企啦，係咪啊？閂埋房門，呢啲就有好多成癮嘅問題。打機成癮啦，係咪啊？上網睇嘢成癮啦，嚇！就算呢，我哋咁成年人啊，呢排都多咗時間去上網嘅。呢個都好自然嘅，因為有好多嘢係好即係好 innocent 嘅。令到你不自覺嘅，咁我睇新聞啫嘛，或者我睇資訊啫嘛，你不自覺咁啊，線下又低啲，線下又低啲，咁啊成個垂咗落去噶。哇！如果講到話上網嘅即係疫情入邊，好多人就網購添，係咯，一網購咧就哇大件事啦。呢段時間咧最蓬勃嘅咧就係啲物流啊、貨運業。咁佢啲物流多咧，因為佢哋網購多，無論係同國內嘅大嗰個上網購嗰個店啦，或者啲海外嘅店，都會多咗有呢啲情況，即係唔覺自己都會買多咗。唔好講人哋啊，我個女啊，直情有一班同學咧，佢每日就係為買嘢而買嘢嘅，為買嘢而買嘢，其實好大件事喎。佢當係一個消遣啊，佢唔係話買嗰件衫嚟着噶。佢就劈埋一邊嘅咋，總之買咗嗰樣嘢，咁真係一個成癮嘅行為嚟嘅，因為太容易啊，同埋嗰種即係得到啊、收到啊，嗰種係一種滿足嘅感覺，即係收到嗰個包裹，然後拆咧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嘅，即係就正如頭先話推銀嗰個，佢有嗰個滿足感同埋有嗰個興奮咁樣，即係呢個就係呢個就好難搞。好難搞嗱，所以咧年青嘅朋友咧，我都係擔心緊嘅。即係而家個個都係拿住個手機就已經可以走天下。事實上咧，佢哋嗰個社交好重要。
一個人就好容易有呢啲事發生。但係如果你兩個，咁隔離嗰個都會話：喂，走咯喎，係咪啊？或者你10個8個，咁我哋玩幾多就走噶啦嘛，唔會咁容易成癮噶。社交生活呢係一樣好重要嘅，我哋要俾年青人有呢個訓練。你唔好認為佢一個人搞掂就算嚇。不過當然佢已經成咗癮呢，我哋就真係要有一啲嘢鞏固住佢嘅。即係你唔可以話你戒啦咁，唔得，戒唔到嘅。係啊，因為佢要好多方面嘅嘢撐住佢先戒到嘅，所以一定咧要有一啲 program 一啲咧現成嘅 program， 佢個生活啊要有規律啊，要有人咧時時睇住佢check 住佢啊，咁所以咧如果真係要戒咧，就唔可能你話韞住佢屋企戒嘅。一定要即係將佢報名啊，參加呢啲 program， 有好多嘅人，大家一齊箍住佢，咁佢先解得到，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。即係唔係反而拉佢埋嚟鎖住佢，其實放佢出去，但係讓朋輩或者係讓另外一啲亦都要有啲專業啦，要有專業嘅人士先幫到嘅。嗱，不過我又想，即係既然我哋係向住廣大嘅，即係播音出去啦，我真係要講俾大家聽呢，一啲我哋睇起上嚟好 innocent 嘅嘢。有冇聽過 workaholic 啊？有啊，工作狂啊嘛。係啦，工作狂都係一個成癮嘅喎。咁我成日都即係我有做工作有咩問題啊？佢都唔翻屋企啊，唔食飯，唔放假，咁佢咪有問題咯？係啊，咁所以呢，即係我唔好以為嗰樣嘢冇問題啊！你諗下，即係嗰樣嘢如果係令到佢嘅生活都顛倒嘅，一個唔平衡嘅狀態就有問題啦。係咪啊？即係佢甚至乎係影響緊其他嘢，影響緊家庭關係啊，有破壞性嘅。好多係啊。所以呢啲都係問題嚟嘅。其實佢哋成癮嘅背後，好多時佢都有啲情緒狀況，或者有其他嘅問題，令到佢哋去轉咗落去。即係我有時咧就係咧會覺得，我陪伴啲屋企人點去過渡或者舒緩到佢情緒。當佢哋呢一班人，然後再係去到有個位置，可以有機會或者甚至乎 counselor 或者專家介入嘅時候咧，再去即係導入啲可以幫到佢，即係頭先我話有啲我會轉介出去，即係黃太，我哋每一個人冇可能全部都可以泛都咁專咁樣，可能嘅。所以有啲位我譬如我自己睇，我未必到嘅時候咧，我會揾資深嘅 counselor 幫手啦，揾督導揾黃太幫手啦，就唔好講咁多專業。我想咧，我差唔多時間夠啦，我就想你咧，同呢個屋企人咧講幾句，多謝佢幾句，因為呢個咧就正正係我哋啲聽眾朋友啊，佢哋好可能就係呢啲所有嘅屋企人啊，等佢哋知道咧有乜嘢佢哋可以幫到成癮嘅人。我諗第一樣嘢咧，雖然係知道嗰樣嘢唔啱咧，但係佢唔係用一個好兇啊，然後責難嘅聲音啊嘅態度去講，佢用一個相對溫和啲嘅態度去同我講解翻呢樣嘢，即係當然嗰一刻我唔係有啲乜嘢引起嘅時候啦，咁係相對溫和嘅時候去講翻嘅情況嘅時候，亦都用好大嘅愛心去包容，甚至乎咧係即係煮餐飯，然後食住個飯慢慢去講解。哇！喺個溫和嘅情況下，或者甚至乎喺一個比較冷靜嘅情況下去講嘅時候咧，會接收得好啲咯。如果佢一見到我指住我個鼻就鬧我嘅，我都反彈再反彈再反彈，彈到佢唔知去邊啦。係咯，嗱，你明白呢啲全部都係叻人嚟嘅。所以佢哋係唔中意佢哋錯嘅，佢鬧自己仲鬧得勁啊，所以你唔需要去鬧佢。So Radio